Hello 姐姐 Hello. ，Hello，你叫咩名啊？ Nur Ramadan Munawaro. 哦，咁我點叫你啊？ Alo. 哦，好啦，叫你阿樂。你今年幾多歲啊？ Samsap kau. 你有冇仔女啊？ Yo. 幾多個啊？ Liang ko yat ko chai yat ko loi. 哦，幾大啊佢哋？ Tai 28 歲. 細嗰個咧？ 11 歲. 哦，11歲。係啊。哇！大嗰個28歲，細嗰個11歲啊！係啊。即係隔咗17年喎。係啊。隔咗好遠。你之前係照顧乜嘢人啊？照顧婆婆中共，之前係印尼。哦，香港呢個咧？香港係過嚟香港，我照顧小朋友中共。小朋友，你照顧小朋友啊？係啊。連而家喎？而家我照顧婆婆。哦，照顧婆婆。係啊。婆婆有乜嘢唔舒服啊？唔舒服。邊度唔舒服啊？隻腳係嘛？係啊。乜事啊佢隻腳？糖尿病。哦，好。咁婆婆而家點樣啊？西做。哦，咁所以你揾僱主。係啊。咁你照顧公公得唔得㗎？得。哦，公公婆婆都得。得。你識煮啲乜嘢啊？煮粥，煮煎雞，煎魚，煎嘴，炒菜。炒嘴。炒菜。炒嘴係。煲湯咧？煲湯有。哦，你自己識唔識得買嘢煲湯啊？我唔識煲湯。咁邊個同你煲湯啊？你頭先話有煲湯嘅。哦，我唔識煲湯。如果教你得唔得啊？教你。我教你煲湯，唔係啊，教你煲湯。哦，煲湯紅蘿蔔同埋。係咯，咁你咪識煲湯咯。平時有豬肉，我唔食豬肉。咁你煲唔煲湯啊？係啊，我幫俾你同婆婆，俾你同先生。我唔食。唔係啊，我問你係咪識煲湯？哦，我食。你自己去買嘢煲湯得唔得？得。哦，咁你就唔食豬肉係咪？係啊，唔食豬肉。但係你可以煮豬肉。係啊。好啦，唔該你。你怕唔怕狗啊？唔怕。貓咧？貓得。貓狗都唔驚係嘛？狗驚。哦，狗驚。係啊，貓唔驚。哦，好啦，唔該，拜拜。拜拜，多謝。